好嚟嘅，咁所以俾阿 Tony 講多啲。好，2、1，開始。未，佢哋嗰組先，係啦。係咩啊？好，錯。哇！喂，都唔錯，錯邊有得？阿明先，唔識啦。錯，我哋啊。咁遠嘅。99錯啦。都係咁啦。死啦！我哋玩3個都咁嘅。啊？多謝。左我哋啊。我今日。一俾你睇下。啊！好嘅，紅色嘅等等，你好叻嘅應該。都搞錯你哋。2萬嘅，咁一隻。2萬字數嗰兩隻啱。好。繼續啊！喂，呢個一快溫啊！8萬。係咯，大佬啊，你叫我打。我哋知你喺度出乜嘢啊？出咗嚟㗎。喂，又係我，咪8、4索。10秒。隻手啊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唉，7隻。係冇7隻啊！話咩啊3萬，你打？3萬，你睇下牌先。好嘢！過嚟，耳筒打開，叻，啱好嘢，啊！呢次輸得。好嘢喎！深藏不露嘅。到啦！貼嚟睇嘅。睇我都好慢。繼續啊！當年繼續。仲可以快啲！我睇啊30秒。細。好嘢喎！翻嚟。得喎，冇偷睇啊！好認真啊個樣。快啲啦！唔知下家啦。10秒啦！好，阿成加油！哎呀，方哥。咦，打麻雀啊真係。加油中！4、3、2、1。好，繼續先。好啊，偷睇，唔好話開。預備1、2、3。20，你要牌？要啊！你唔爆我乜跟？真係唔爆。有喎。馬明，算你啦。真係好嘢。好，兩位一齊播出嚟影相。影相，阿成，收埋個牌。傳媒朋友要求呢副牌一齊。你抄翻我生日牌啊，博得咁靚，你一生人都未必博過一次啊！你講啊？唔係即係博。阿成，馬明，博到耷口好難嘅。好厲害啊！真係播到。10出都博到3。好。行運啊，真係行。好啊！我哋鬆咗啲要求咧，同事話不如你一鋪係 Ming Sir 鬥4個。好。你嘅感覺，你咁樣抽一隻。真係。哎呀，好嘢喎！17。你可以博多隻。有嘅，唔係3公嚟㗎，21點嚟㗎。爆咗。21點啊！阿成好水啊！阿成我睇咗嚟嘅。好，一齊影張相。你真係好嘢，好嘢。多謝揸住一齊影張相同阿 Ming Sir。未影相啊！Ming Sir。我哋1點啱啊！遮住。好，我哋同事可唔可以幫你哋走呢張台 Ming Sir 4哥，係啦，阿 Candy 啊，唔該晒啊。好厲害啊！唔該晒。做咩啊？OK，咁我問下啦。唔該晒咯，Candy。阿 Ming Sir 同阿4哥啊，兩組望出嚟就得㗎啦，係啦，一齊望住。人答。大家同事們一齊影個靚相先啦，好唔好？一齊影個靚相先。好，文明先。呢個係我一陣分開下。出嚟影個靚相，望住中間。好啦，望住中間。咁多位。好，中左希喺邊度？好，係啦，望住中間。咁多位。中間望下，咁多位。望出嚟，阿4哥，Ming Sir。好，跟住我哋嘅左手邊呢邊。為第二個女人接受我啲法。嗱，hold 住影張相，係。
咁恩愛嘅一幕啦。既然咁開心咧，我哋咧就唔少得更加啲咧，同事們係啦，我哋要請埋非常之重要嘅朋友。跟住我哋嘅左手邊呢邊，係啦，1、2、3 ，cheers！跟住咧慢慢移向中間。好，中間呢度唔該。跟住我哋嘅右手邊，再嚟中間咁多位，慢慢嚟中間嘅位置。好，咁多位就嚟得四個中間我呢都唔呢個。唔該晒，多謝晒。好啦，係時候要同大家傾下偈啊！歡迎。因為你成日俾人喺街咧睇到你自己一個人食飯啦，一個人食麵啦，你又唔約我，即係啲人又好可憐你，喺戲度咧有乜執翻。但係佢唔知道其實嗰啲都唔可憐，我哋食嗰啲日本餐其實食得好啊，好自在嘅係咪？好，阿謝啦，同埋馬國明啦，係劇情會係點啊？之後會係點啊？精彩。好，聽講精彩啊！不過你含情脈脈望佢個樣，啲演技 OK 嘅。我以為你真係中意馬明。望緊我咩其實？我覺得你唔幾好好演得好好投入。好投入真係。你會覺得我都中意你可以咁樣。唔需要，我識你老母啊！你講幾？你選美嗰日我已經知道你係點㗎啦。好，馬國明，係啊，點啊？哇！嚟緊啲劇情嚇死你啊！嚇死我啊！啲張力啊，哇，冚冚聲嚟啊！萬軍嗰隻。係啊，真係好恐怖啊！咁啊，我去啦。阿浩然攞，係啊，大家呢個故事先係啦。上次阿 Connie 就真係好好嘅。嗰班3個後生仔喺度啦，係。好啊，好，唔使人溝你唔單身嚟嘅。你哋兩個中間先。好，咁樣得。我冇見過我都話你嚟啦。好啦，所以咧跟住輕輕將我哋嘅視線嘅，我哋呢邊開始啊，我哋嘅左手邊，係啦。언제나 내 곁에 있어준 너 어떤 말로도 부족할 것 같아 작은 순간